瘋狂時間器，要我講幾多次你先明啊？放學之後唔好周圍去，應該直接翻屋企噶。你要去玩唔係問題啊，不過前提係要做好晒你啲功課先啊嘛。老師今日仲打電話同我講，你唔記得做功課啊？佢仲同我講，媽媽把口真係講唔停啊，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嘢。呢啲痛苦嘅時間，偏偏又令人覺得好漫長喎。講咗咁耐，佢都應該可以收口啦啩？第一件事就係去打掃門口，不過同你講都冇用噶啦，因為你一打噴仔就唔記得晒。其實我都唔想咁氹氣，講而又講。暫停啊！我想去廁所，真係冇你收啊！去啦。媽媽教訓完你啦，仲未完啊？係啦，媽媽鬧咗我幾耐啊？大概都有15分鐘。只係過咗咁短時間咋？淨係我仲要挨多45分鐘啦。45分鐘？點解嘅？因為媽媽每次鬧親我都係鬧足1個鐘噶嘛。係啊。係啦，有冇辦法避咗佢啊？唔得唔得，你要好好聽下媽媽點樣鬧你啊！不過真係唔得啊！我約咗靜香，佢好快就會過嚟呢度搵我啦。就算係咁樣，求下你度幫下我啦！真係啊！哆啦 A 夢，好啦，真係冇你收啊！瘋狂時間器，瘋狂時間器呢樣法寶可以改變你周圍時間流逝嘅速度，將佢加快或者減慢都一樣冇問題嘅。點樣將啲時間加快或者減慢啊？係咁，我哋就首先試下加快呢個聽嘅時間流逝速度先啦。將呢個掣撥去呢邊，倍數就設定做60啦。咁樣嘅話，時間就會加快流逝，1分鐘就可以等於1個鐘啦。係啊，撳一撳呢個掣就會開始。但係咩事都冇發生喎。唔係啊，其實呢個聽嘅時間而家已經喺度飛快咁流逝緊㗎啦。咩都冇喎。嗱，你睇下牆上面個鐘。真係喎，個鐘而家轉得好快啊！不過拎住瘋狂時間器嘅我，仲有而家俾我掂住嘅你，都唔會受到時間加快流逝嘅影響。舉個例啊，你試下開着電視機啊。電視變成咗快播。外面變暗咗嘅。哇，黃昏啊！話咁快就天黑啦！而家已經過咗黃昏添啦。唔係講笑啊嘛！我頭先咪講咗咯，靜香一陣會過嚟呢度搵我玩噶嘛。唔使擔心，時間加快流逝只有呢個聽啫。睇下外面嘅太陽依然仲係咁啊！扭一扭上面粒掣，時間就會恢復正常噶啦。多謝阿港為我哋真係喎，變翻正常啊！係咧，好犀利啊！我只要用佢嘅話，大雄，你去個廁所要去幾耐啊？你咧，你繼續講落去啦。你呢個人真係啊，要我等你咁耐，你仲要咁嘅態度同我講嘢，我睇你啊根本就完全冇反省。20倍左右應該夠啦。而家今次啊，你本身都有好大問題啊！要我講幾多次你先明啊？放學之後唔好周圍去，應該直接翻屋企噶。完全聽唔明媽媽佢講緊乜嘢。呢個法寶好啊！同我講你唔記得做功課啊？我講翻出嚟翻學成日遲到，差唔多完啦啩？就係咁樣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明啦！搞掂啦。咁就好啦。好啦，俾翻我啦。再借多我一陣先啦，呢樣法寶好好玩。我呢樣法寶唔係借俾你用嚟玩噶。借一陣又有咩所謂喎？好小事啫嘛。唔得啊！即刻還。我只係將呢個聽嘅時間流逝速度減慢咗1000倍。拜拜。我醒起仲有啲嘢未講完嘅。大雄啊，係啊，哆啦 A 夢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靜香又會咁遲嘅？
不如去接佢啦。睇咯，傻瓜！佢講咩話？喂，條路咁窄，居然仲開得咁快！傻瓜！你先至係傻瓜。原來靜香佢喺呢度，又係出木杉。知唔知啊？時間對所有人嚟講都係以相同嘅速度流逝。呢個係牛頓提出嘅絕對時空。至於相對論就係……靜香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大雄你好啊！出木杉佢講嘅知識真係好有趣啊！係啦，出木杉跟住咧，講好嚟我屋企玩㗎嘛。快樂不知時日過，但係痛苦嘅時間就令人覺得好漫長，係咪咁啊？咁呢一個就係相對論嚟啦。要視乎觀察嘅人係邊個，由邊度觀察，時間可以變長或者變短嘅。呢啲無聊嘢都可以講咁耐，因應唔同嘅情況，時間流逝嘅速度咧，真係好快，仲要都講完啦。叫你等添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時間呢啲嘢我可以想點就點啊。等我一陣，我去攞飲品同小食嚟啊。慢慢啦，唔使急嘅。媽媽，媽媽，媽媽，有冇零食招呼靜香啊？媽媽唔喺屋企嘅，唔通媽媽佢出咗去買餸？熱水壺都冇晒水，不過啲水眨下眼就煲滾。要你等添，嚟，唔使客氣噶。多謝你啊！我哋玩咩啊？玩咩好呢？玩咩都得噶，橫掂我而家嘅時間多到用唔晒，就算玩幾多日甚至幾多個月都冇問題嘅。我唔明你講緊咩？咁玩紙牌啊？想玩紙牌啊？我淨係識得玩潛烏龜咋。咁不如玩桌遊啊？我玩桌遊冇試過贏噶。咁不如一齊聽音樂啊？但係我一聽親音樂就會覺得好眼瞓噶咯。咁你想做啲乜嘢啊？不如試下咁樣啊，將坐墊對接。之後咧？冇之後啦，兩個人咩都唔使做，淨係放鬆自己得噶啦。淨係咁樣咋？我唔想做呢啲嘢啊！時間咁寶貴，點可以咁樣浪費噶？我寧願冷靜，做人應該要更加悠閒嘅。我頭先咪講咗，你唔好咁心急好冇？靜香鬧人個樣都一樣係咁可愛噶，兩個人就淨係咁樣，大家面對面唔係已經好開心啦咩？同你講啊，其實我只係咁樣靜靜地望住靜香你呢個樣，就已經開心到唔識形容啦。而家我真係覺得好似發緊夢咁啊！我瞓着咗啊！我對唔住啊，時間恢復翻正常先。大雄啊，你咩都唔做，淨係瞓覺嘅，我今日就翻去先啦。等陣先啊！你一定要走啊？你先啱啱嚟咗冇耐，咁咪好可惜，再留低一陣啦。媽媽，大夢，今次弊啦，我唔記得將呢個廳嘅時間恢復翻正常。咦？發生咩事啊？外面已經係深夜嚟啦！點解會咁噶？弊啦，我頭先究竟瞓咗幾多個鐘啊？我翻嚟啦，爸爸。大雄，你點解咁夜仲未瞓噶？你哋咁樣點得噶？大雄啊，大雄，我對唔住啊！